各位諸位，大家好啊！我係炒嘢麥風音英啊！呢就係荃灣咧嚇，福來村附近啦嚇，樓下啦嚇有間叫海蓮嘅茶樓咧嚇，都好多人幫襯㗎嚇呢間嘢嚇。咁啊都有好多啲慕名而來嗰啲日本遊客啊過嚟嚇幫襯下。咁啊好啦嚇，咁我行過去咧就入去試下即係點嘅情況啦嚇，即係咪咁好食啦嚇？咁啊呢間嘢咧都好耐㗎啦，我聽人講話有40幾年歷史㗎啦嚇。嗰個門口嗰度咧都企滿人喎嚇，喺度望下喎。咁啊好啦嚇，我入去睇睇先嚇。咁啊佢門口咧就呢間嘢唔係好大啊。咁啊入去睇下有冇位先嚇。咁啊呢間啊叫海蓮茶樓啊，入去睇先。個門口嚟講咧就係呢啲啦嚇。有冇啊？一個。咁啊要 hold 位嘅呢度。睇過有唔有呢？因為太多人喺度啊，有啲位咧掟咗俾人哋嘅。有冇啊，哥哥？一個啊。出邊兩個啊？你等一陣先，有位㗎，等我睇先。哦。咁啊，呢度都幾多人？坐呢度啦。好，唔該你。咁啊好啦啱啱有個位啦。哇！太多人啦呢度真係你飲多到咩咁樣哇！咁啊好多遊客啦，係咪冇計啦太多人啦呢度咁呢度咧都OK 嘅，唔錯嘅呢個台可以擺喺後邊好多人收尾啊，哥哥唔該你。咁啊呢度嚟講咧都好多咁啊對面有啲遊客啦有兩邊呢度就地方唔係咁太大，咁啊有40幾年歷史㗎啦呢度好啦，我轉頭先同大家傾下偈有人推車仔嘅呢度好，轉頭先。